嗱呢個咧就幾得意嘅，即係頭先好似阿 George 話齋啦，咁浮浮沉沉咗好耐嘅，你覺得佢好似冇乜點升㗎啦，都係80幾蚊，咁嗰度係玩咗好耐嘅，咁事實上都係即係你見到喺2022年1月至到2025年入邊咧，其實你覺得哇點解佢咁悶嘅？咁但係呢個咧就近期咧有少少眉目喎，即係近期有少少眉目喎對呢隻股，咁嗱我就想講咧我哋呢啲俗稱叫橫盤突破啦。即係呢款咧，而呢一款又唔同頭先嗰個 Wildbang 嘅，佢呢隻叫橫盤，咁啊上下一個 range 位到中間有個叫偏中軸嘅，咁呢啲咁嘅 W 位咧就係逢親去到呢啲都係一啲沽壓嚟㗎，即係嗰啲人嫌貴，估值又貴，咁係好典型添啊！2022年開始到2025年都係咁，咁啊中間咧唔知發生咩事啦，可能有啲業績配合啦，要趌咗幾次頭上去啦，但係你好明顯入邊嚟講咧，即係一個長方形咯。咁但係呢個長方形咧，咁佢就喺一個保力加通道都係打橫行㗎啦。咁啊叫做近期咧就MACD 係靚仔咗嘅，叫做保持咗成年幾咧，都係喺零以上，兼且嗰個DDI 咧都有少少仲想上嘅。咁我覺得咧，而家個關鍵位 TD Band 咧，其實係要係喺一個89蚊嗰個要有突破嗱，唔好單單睇嗰幾蚊。其實嗰幾蚊咧都係足以係可以等於佢2022年之後嘅新高，係啦。咁呢個位係唔知即係睇下有冇爭唔爭氣啦呢隻股。咁另一樣嘢咧，個 KDJ 咧，其實動能面咧全部都配合嘅。咁咩叫配合啊？即係我想講一樣嘢就係佢2025年咧，其實係好打，已經好有抱負啊！即係我哋講緊話好有抱負咧，就去睇佢有冇啲突破會有機會做。咁所以咧，如果你話講緊即係隻股究竟點睇咧？呢個都等陣先TD 咧，如果加拿大嗰度我應該畫咗㗎啦，跟住係啦，冇錯。即係如果你話呢度識咗講啲咁多啦，因為都逐隻都唔想講咁耐嚇。咁呢個大橫盤嚟嘅，大橫盤呢個突咗個頭出嚟，咁呢個成交有嘅，呢個遮住咗啦度。我哋有個淨成交啦。咁如果呢個界面入邊嚟講，佢如果長期性仲可以企到呢個價位，唔穿翻84.2咧，咁都仲有希望。唔知佢想做乜啊？但係我哋用緊個周 K 啊。咁啊，如果佢周 K 入邊嚟講，有一個禮拜其實跌唔穿84.1咧，咁就可能係確認呢個位嘅突破，就可能再高少少。但係我都覺得收息嘅呢隻股，根本就唔會諗緊咩大抱負啊，係啊，OK，係啦，又交翻俾你呢邊啊好啊，，OK，咁我哋跟住攞落去Shopify 我哋唔講啦，係啦，我哋 OK，講呢隻就係 Hydro One，咁呢隻就係一隻壟斷行業，就係供電嘅，類似香港嘅港燈咁樣啦。咁呢個安省就係主要安省啊，或者係美國某啲州，即係啲紐約嗰啲州咧，就係靠呢隻供電㗎啦。咁佢係政府即係電網 regulated 嘅，咁啊又係一啲非常穩陣，呢隻真係非常穩陣，亦都係唔會有咩 surprise 㗎啦，即係中電咁咧。但係唔同嘅地方就係加拿大同香港唔同，香港咧即係我覺得呢度始終有新移民啦，同埋有好多地區都未發展啦。其實用電嘅需求咧，長遠嚟講，你講緊5年、10年都係會越嚟公越高㗎用股啦，係亦啦。都唔係太擔心，即係有啲乜嘢貿易上嘅問題，因為自己嘢嚟啦，係啦，係啊，公用股啦，兼夾譬如將來如果係 AI，因為我哋呢度 AI 都其實都幾蓬勃嘅。將來如果好多 AI 嘢需要都係需要電㗎啦，你越嚟電嘅需求越嚟越高啦，嗯。機械人啊或者點啦，咁呢啲都係要供電㗎啦。佢哋要電嘅時候就要用呢間，同埋呢間特別嘅地方咧，有啲特別嘅，睇翻下份少少啦，安省政府。到未啊？呢度下邊呢度少少係啦，Government of ，OK，Ontario，安省政府加拿大呢個省政府咧係揸咗呢隻嘢4成9嘅，差唔多政府嘢啦，政府嘢成4成9都係佢嘅，政府都教佢收息。
咁你咪咁買1%，你咪買少少咯。即係呢啲點都唔死得人嘅，係啦。嗯，同埋個估值都你見到都係相對嚟講嚟緊都係20倍 PE。咁啊，壟斷嘢，政府嘢兼夾息就唔會好高噶啦，佢都係3厘係嘛？佢冇3厘啊，冇添啊，係啊冇3厘，佢呢隻嘢。得個定期。呢隻嘢有2.62嗯，嚇2.62啦，但係好穩定，增長就每年幾個 percent，但係好穩定嘅。咁就睇下你中唔中意啦。即係有啲增長幾個 percent，2.62慢慢喂，上咁咯嚇。你嚿錢大，如果啲樓又唔升咁，其實係一個選擇嚟嘅。係啊，即係如果啲人覺得哇，如果你唔嗯，諗去，根本就你只係資本流上咁就夠啦。即係係啦，如果每年咁樣滾，係咯，係啦。等望下啦，我都未望下啦。呢個 H 好啊，你睇睇啊，H 升 OK，得好犀利嘅呢隻嘢都我做咗功課喺嗰嚇。度擺邊個位？呢應該呢只啦。嗯係啦，呢只咧，呢隻嘢我睇過㗎。如果啊咁講，嗱呢隻嘢咧，其實就係喺佢2022年開始已經強勢㗎啦，甚至之前一條斜線嘅。嗯去到我咧就而家點解會畫咗3條？嗱頭先你大家見到咧，World Band 咧其實係有3條下降，即係我哋叫速咗線啦。嗰個係下降趨勢速咗線，咁呢個叫上升速咗線。嗯咁上升速咗線又調翻轉，顧名思義就睇下究竟佢會唔會越升越急啦。由一個冇升得咁急嘅一個趨勢，到變咗好急嘅趨勢。嗯咁通常就升到好急趨勢嘅時候，就會慢慢打回原形啊，或者好快手急跌嘅。咁而家咧，如果你見到嗰個熒光幕嗰度咧，就你放大少少嚟睇咧，就其實係咁嘅個形狀。個形狀呢個位咧，其實就係想話升緊上嚟一條斜線就好難睇㗎啦。咁啊下邊最低個嘅個上升趨勢線咧，其實仲存在緊嘅。咁但係去到第3條嘅橫線最高嗰條咧，其實有啲阻力嘅，有啲阻力。但係我哋諗緊，如果佢真係萬一咧升穿埋啱啱中軸咧，即係你而家見到幾條線㗎嘛，幾條巴啱啱好頂住最高嗰格。如果升穿埋咧，咁佢就真係會一下子放個指標上去嘅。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就密切留意呢個移開咗先，密切留意咧就係呢個位咧就係究竟會唔會升穿嗰個54蚊啦？嗯我都冇睇過價添，54蚊做功課就成54蚊。嗯咁呢個54蚊如果升得穿咧，咁啊有機會再撲多應該5%都有機會呢個 range 位。嗯咁啊，但係暫時一陣間我哋再望多次啦。咁另一樣嘢就係嗱，逢親保持強勢股嗰啲咧，不嬲個 MACD 都唔會立亂跌穿零嘅。嗯你見到2019年到2025年都冇試過跌穿零嘅，就唔同嗰個World Bank 啊，或者咁即係比較飄啊，即係不嬲強勢。但係小心注意咧，其實成交不足。嗱，嗯近期成交2025年至1月對比翻2024年咧，其實講緊個動能面冇以前咁勁嘅，嗯開始有阻力啦。咁但係同埋講緊嘅 MTM 個動能面都係。咁呢隻股我覺得揸咩啊？可能大家可能保守咗啲錢，嗯即係咩叫保守咗？即係可能咧大家投資欲低過之前啊。嗯咁啊，所以隻股其實個趨勢唔係冇變到，嗯但係咧就有個問題就係大家唔夠積極啊。嗯即係呢個熄咗佢就我都熄咗呢個就一望就見到㗎啦嚇呢嗯個。嗯嗱大圖就咁嘅，大圖就係你要見到嗰個情況就係，咦爭少少喎，一去到呢個位就真係出咗支陰燭喎，嗯頂唔到上去喎。咁呢個成交又要喺下邊碌咗落去，仲要呢啲界面咧，短時間之內我覺得有調整嘅。嗯即係呢個我講得好貼啊，唔好意思啊，即係我講到，嗯即係其實我就覺得係應該有機會係44蚊嘅以上要揾到支持，但係突破到幾多啊？呢格51蚊咧，嗯咁啊有機會可能望高啲，但係佢不嬲都仲係咁嗯呢個嗯睇呢隻股就係咁樣評價啦。嗯 OK，咁我哋去翻呢度啦又。我哋再攞啦，下邊呢間就係叫 Ambridge 啦，佢又係做輸氣啦，同埋輸油啦，即係我哋個個譬如你當好似去香港咁啊，似煤氣啦，不過呢度啲氣嗰啲油啲管道咧非常大支嗰啲，即係俄羅斯嗰啲咁，即係供氣俾歐洲嗰啲嚟嘅。咁佢哋都好耐㗎啦，都1949年成立啦。咁啊，佢差唔多全北美20%，唔計埋美國加拿大嚇，20% 嗰啲天然氣嘅管道同埋石油都係佢哋供，即係有駁晒啲管道啊，全美國加拿大㗎啦。
咁咧亦都係穩陣嘢啦。呢個頭先阿莊主好中意咧，就係佢哋嗰個派息係好高嘅，差唔多去到成如果 average 嘅話咧，好多人攞嚟收息啦，5.96厘嘅喎呢隻哦嘢。，OK，係啦，咁一定高過晒你啲債券啦。咁但係呢隻嘢都有個問題，唔係小問題，大問題就係佢嗰個負債比率都高嘅。佢負債比率咧都我見到差唔多成debt to equity 下翻落翻少少啦，嗯，嗰個負債比率咧差唔多係有1.5，即係150%啦。咁係啦，負債比率高㗎呢啲，同埋佢哋唔係政府規定管制嘅，即係呢個頭先嗰隻 Hydro One 咧就係政府規定，下年你俾你加電加6%，咁就個個都要俾㗎啦。呢隻咧就比較係 commercial 啲嘅，喂嗰啲公司話，喂唔得喎，你啲管道好貴喎。就係可以平嘅呢隻，呢個有平有貴，唔係政府規定㗎呢隻，係啦，即係唔係完全政府嘢唔係完全政府嘢嚟㗎，呢隻都？OK，幾商業下㗎。咁咧嗱，下邊有一個叫做 debt to GD 嗯 debt to EBITDA ratio，即係你個總負債除以你嗰個EBITDA，即係盈利喺嗰個叫咩折舊稅同埋錢嘅盈利，咁咧其實咧低過6咧係有少少風險嘅，六以上先係比較安全啦。你如果佢係低過6咧，即係話佢個負債比率都係高嘅有啲高嘅，啊即係，OK，有啲人就話佢借錢嚟派息嘅，嗯有啲人係咁講嘅。 ，OK，咁但係公司嚟講都係你已經鋪晒管道嘅時候，其實都係穩定公司。不過呢隻就冇頭先嗰隻 Hydro One 政府嘢咁穩定咯。咁呢隻都有係啦。咁你可以不如睇一睇。講埋你嗰個咯，因係啦，為我哋可以一次過講好啊。講緊你啦。咁下邊嗰隻咧就少人留意嘅呢隻，亦都唔喺指數入邊嘅。呢隻都成交比較少嘅，我專登帶出嚟，即係希望揾到啲滄海遺珠啦。我自己就好中意呢隻，我自己亦都持有嘅。我呢隻呢隻咧就係 TMX 加拿大嘅即係加拿大好似港交所，呢個就係加拿大證券交易所壟斷嘅。佢咧就係啲人上市即係從港交個 business model 同港交所係幾乎一模一樣啦，有啲唔同，但係佢咧就係賣埋啲 data 啦，即係上市嗰啲資訊啲股價咁啦，有啲人都要俾錢買啦，亦都係上市費用啦、交易費用啦，同埋譬如香港嘅中央結算啦，中央結算佢都嗰啲費用佢都做埋啦，兼夾滿地可 Montreal 嗰邊咧係有一個叫做 derivatives exchange 啦，即係譬如港交所咪收購咗倫敦嗰個衍生工具嗰個交易所嘅，咁呢個我哋呢個加拿大呢度就係滿地可嘅。呢隻嘢咧就話增長得好犀利啊！呢隻嘢你睇下過去幾年個 chart 咧，一陣阿莊主會睇啦，佢都係升到爆廠嘅，就算年頭到依家都升咗有冇？今年做3個月都升咗20%㗎啦。你講緊係1年咧，佢講緊好似差唔多30-40% 以上㗎啦。咁有啲滄海遺珠，但係啲人啱啱發覺呢樣嘢原來有價值，同埋係壟斷式，同埋第一個交易所嘅啫，亦都好多ETF 好多公司啦，即係冇美國咁旺，但係好多 ETF 喺加拿大上市都好多人買嘅。咁呢隻嘢係值得留意，係啦，負債比率亦都好低，呢啲直成香港嘅港交所嘅近似版，係啦，咁當然淨係加拿大上到嘅啫，係咪？即係加拿大嘅嘢啦。咁好啦，咁我哋又講翻佢哋兩個報表啦。第一個呢個冇講啦，係嘛？咁我哋講翻咧就喺Cambridge 嗰度啦，前一隻啦 Cambridge 咁本身咧就其實喺短時間之內咧，大家就注意其實佢都唔差嘅。其實由2022年開始咧，其實佢又破咗一個我哋俗稱叫奇形環盤下邊一條斜線，跟住就佢呢幅圖咧有少少似咧係好早之前比特幣突然間係57,000嗰個嘅同7,100嗰格。維持咗好耐，跟住突然間破咗嗰下咧，就有少少似嘅前面。喺2024年度附近咧，就突然間就破咗一個阻力位，就一下子直衝啦。OK，
咁當然我都唔知發生咩事，點解會喺2024年之間佢突然間勁得咁緊要啦，一段時間嚇。嗯咁但係咧，而家你睇翻咧，大家就要密切留意咧，其實喺而家嘅回嘅時候，其實有個短時間嘅回調都幾啱啱起步嘅啫。對我嚟講係覺得佢啱啱調整緊。嗯咁所以咧，如果係要回起上嚟咧，其實係有條件回嘅，包括咧個 KDJ 咧同埋講緊嗰個 MTM 咧，其實如果衝咗落去一個交叉嘅下邊，同埋一個 MTM 嘅向下咧，呢隻股其實係向下動能大過向上嘅。即係而家你見到，好似隻股都好高啊，都好似好硬淨啊，咁呢啲咧好容易做雙頂嘅，嗯好容易做雙頂嘅。咁啊，點樣雙頂法咧？咁我呢度又識一識，跟住就跳過嗰邊，都可以講一講啦。嗯咁個雙頂位咧就咁嘅，呢邊手咁啊，呢隻美國有上市㗎嚇，嗯咁啊，但係我哋而家睇翻咧，其實講緊個成交面啊，或者我哋睇短啲咧，其實呢個就係個阻力位啦。即係佢呢度個三角形位咧，你大家見到呢個熒光應該係啦，熒光幕嗰度咧就有個突然間頂住咗個下降上升趨勢線嘅下邊嗰格。咁呢度咧就不嬲都而家兜緊嘅，但係而家呢一個位置咧，佢啱啱好可能係喺呢兩週前咧，就好似叫升翻上嚟咁啊，但係咧就有麻煩在嘅地方乜嘢咧？麻煩在嘅地方就個成交唔高，佢一路升上去嘅成交唔高咧，其實唔配合嘅呢件事。嗯大家就要注意翻呢件事，有機會摸第二次頂，再回多次咁所以短時間之內就忍多一忍睇落去似突破53呢個好似又嚟上翻嚟喎，咁但係呢條線係好緊要啊！如果係佢64個幾64個半嗰下升唔穿咧，咁就拜拜呢下未配合嘅，咁啊等多陣啦，因為呢啲MACD 同 KDJ 係我哋叫頂背馳呢個就唔跟嘅。好啦，咁啊你話睇好嗰個幾好嗰隻咧，咁我哋又望下啦呢多倫多個交易所，多倫多交易所係啦，係啦，呢個啦。係啦，咁呢隻咧，咁我哋又另外睇法啦咁呢個嘅睇法就係原來佢又係有啲橫盤突破，嗯即係頭先又係有少少似喎。嗰個玩法咧就係仲勁過頭先嗰隻做電嗰隻電股係咁佢突然間行咗幾年嘅少少啦，即係佢行咗幾年突然間好似被又係行咗一個大上升趨勢。係咁呢個觸咗線咧，其實就呢個位咧，大家見到就頭先嗰隻咧就有條最頂嘅橫線啦。嗯咁而家呢個咧就橫線以上一早就升穿咗個交叉，就非常之強嘅。咁但係呢個就危險都有嘅。嗯呢個咩危險啊？就因為佢太強啦，即係好短時間之內咧已經升穿咗最高嗰條嘅上升觸咗線嗯嘅頂部。佢唔係嗱，如果水位咧，我哋就交叉樓下有水位嘅，或者交叉一升穿即刻買嘅。嗯正常嚟講，一交叉就升啦，嗯一就即刻追住嚟買嘅。正常就係呢啲咁嘅圖係睇圖就係，咁啊34蚊喎，跟住你追到而家呢個價嘅。正常就追到而家追到而家就47蚊。嗯咁但係而家點啊？而家咧其實仲係兩個圓圈嗯，只要佢個 MACD 冇跌穿第一個黑圈，其實都可以回翻落嚟嘅時候考慮，因為佢仲係一個比較強勢。DDI 咧同埋呢啲咁嘅 KDJ 同 MTM 咧都係仲係強勢啲錢夠嘅。嗯即係強勢股嚟嘅，但係就小心在佢正常嘅水位咧，就希望佢跌翻落去中間條虛線。嗯呢個就中間條虛線啦，即係佢中間條虛線就係咁睇嘅。我最後就補充呢度啦，跟住中間條虛線係呢度啦。咁我熄翻呢個先。中間條虛線咧，呢個突然間係咪上面啊？佢如果你放大咧，佢已經企咗上面啊！呢格係好緊要嘅50一邊收咁另外一樣嘢咧，就再縮細範圍咧，就係點睇咧？縮細範圍就係，咦？佢落嚟嘅時候邊度有水位啊？即係慘啲講句，佢最好又落翻落去45蚊，跟住再嚟過，咁有充足嘅水位啦。如果唔係咧，呢度企上去都幾危險。OK，呢個企上去都幾危險。呢個係強勢，但係要做調整咯。呢個即係都勁嘅呢隻股，我覺得自己睇都係屬於強勢股之一嚟嘅。係 OK，咁嗱係啦，我呢用咗時間唔少。你而家你咁樣講法就係你最主要就係揸住頭先嗰個 X。我多倫多交易所我有揸，同埋我隻 Hydro One 即係嗰隻電股我都有嘅，係啦，咁其他都冇嘅，係啦。OK，咁我直情冇嘅。OK，係啦，因為我都學緊。頭先如果俾我睇咧，啊咁我都有啲心水嘅即係有啲心水嘅。即係頭先你見到我就等緊嘅啫。係有啲我等緊嘅時候可能會上車啦。咁係呢隻啱啱講嘅都可能會
咁啊，希望我哋咧就今日咧就可能用咗時間比上次係用多咗10分哇，鐘，係啦，用咗8個字，係啦。係。咁啊，所以我哋就我盡量咧，如果下次如果講嘅就保留翻30分鐘啦。咁啊，希望可以即係濃縮少少，等大家咧唔會聽落去嘅時候剪片就容易啲啦。跟住另嗯，一樣嘢就起碼斬件上又即係大家可能我哋睇個 time slot 咧，就我哋而家最主要5隻，咁啊嗯，希望下次咧，如果我哋簡化啲，又一樣講翻2隻先，兩三隻啦，兩係啦，三隻先，係啦。咁就係啦，咁啊多謝大家睇啊，記得咧就繼續訂閱同埋俾 like 啦好，，OK，咁啊多謝特別係記得，如果係萬一咧大家覺得呢啲咁嘅類型嘅嘢，即係咁樣嘅分析咧，咁係大家覺得喂都學到嘢喎，咁啊嗯，記得喺個 comment 嗰度喺 comment 嗰度就留言啦。好啦，拜拜啦。好，拜拜。